喂，聽講你揾咗好多福利喎，繼續加油！我揾 Kiss 班人祝你，我係3號頭先我講 gym 嘅時候，我嘅職位係福利，聽個名都請，做咩啊？知有咩福利遲啲話俾你知。大家好，我係3號候選來過嘅 Jim， 我係負責康樂嘅，我係4D 班嘅魏俊豪。大家好，我係3號候選來過嘅D 班劉榮。阿星，嗨，大家好。我听见下雨的声音，我用声语说爱情，幸福也可以好安靜。Hello， 大家好，我係今年學生會 Gym 候選來過嘅成員，我係大明星，我負責康樂嘅，請支持我哋 Gym。咦，做乜食嗰單嘢啊？唔好。Every day I'm shuffling. Shuffling. 大家好，我哋係3號候選來過 Gym 嘅成員，我係5D 班嘅高小玲，我嘅職責係總務，學生會所有大大小小嘅事件都係由我負責。我係 5D 班嘅曾小賢，我最以前收集學生證。到你啦！ Hello， 大家好，我係候選來過 Dream 嘅成員，我係3D 班張希，負責學藝嘅。大家好，我係 Gym 另外一位福利，我係3多班馬婷。如果想知我哋有咩福利，請投我哋一票。請支持我哋 Gym。咦，做乜咁嘅仲未走嘅？咁不如你拍埋條片啦，好啦，交俾你。大家好，我係3號候選來過 Dream 嘅成員，我係負責候選嘅職位，我係開班嘅謝子希。咁我喺學生會入邊係負責一啲福利嘅記錄同埋一啲康樂嘅大家好，我係 Dream 嘅內務副會長科斯班嘅陳佩儀，請支持我哋 Dream 啦！會長，有冇事啊？大家好，我係3號候選來過嘅項目副會長4D班黃家俊。上次個蘇正咗我哋有咩福利啊？唔話俾你知啊！請關注我哋 Facebook 同埋 IG， 我就係 Dream 嘅會長 5D 班蔣曉俊，想支持我哋就支持我哋。